今次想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去深圳前海華發室內滑雪場嘅買飛詳情。深圳前海呢同埋廣州融創呢，其實都好似嘅，佢哋嘅基本票務呢，其實都係分為3個鐘頭、4個鐘頭同埋全日不限時。4個鐘頭裏面呢，佢會分為初中級同埋中高級。咁如果你買嘅飛呢，其實係可以上到中高級嘅話呢，其實唔代表你唔可以用初級雪道嘅，只不過係佢哋中間會有個 gate 隔開你哋。咁你要嘟你張雪卡先可以入到嗰個 gate 嘅。要留意下啦，如果咧你係買3個鐘頭嘅飛嘅話咧，你就只能夠用到佢哋嘅初級雪道嘅啫。如果你係想玩埋中高級雪道嘅話，咁你就一定要買座底4個鐘頭起嗰種飛啦。同廣州融創一樣啦，咁深圳前海華發佢哋嘅飛都係分淡季、平季同埋旺季嘅。旺季咧就係中國嘅節假日 National Holidays。淡季咧咁其實就係工作日，即係星期一至到星期五。咁而平季咧其實就係禮拜六日啦，價錢就淡平旺季咁樣遞升上去啦。咁咧佢應該學咗廣州融創，佢就將一啲雖然唔係中國節假日，但係好忙嘅時間，例如聖誕節，佢都會列為平季收貴啲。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咧佢應該都會好似廣州一樣，去到暑假嘅時候咧，佢嘅平日就會計做平季，跟住由暑假嘅禮拜六日就會計為旺季。值得留意嘅咧就係國內有一樣叫調休日，即係咧佢哋為咗湊一啲長假期嘅話咧，佢係會喺前後嗰啲週末cut 一日休息日嚟到要做工作日。咁嗰一日咧雖然係禮拜日咁樣啦，其實佢都會計翻你平日嘅淡季價錢嘅。最後想補充啦，就係關於3個鐘頭、4個鐘頭呢啲即日門票咧，咁其實佢都會送多半個鐘頭俾你去換衫嘅。例如3個鐘嘅飛，其實你有3個半鐘喺裡面嘅。咁如果你超咗時嘅話咧，咁其實冇嘢嘅，咁你補錢咯。咁佢就每半個鐘頭咁樣計上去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講埋啲長期會籍之後呢，咁我哋先至講優惠。咁長期會籍呢，分為3個月卡、半年卡同埋年卡嘅。如果你哋係預你哋會去得多嘅話，咁其實買呢啲長期會籍會抵一啲，因為其實佢又可以俾你全版，然後又有一堆嗰啲咩打蠟券啊咁樣嗰啲會送俾你。咁有關深圳前海華發冰雪世界嘅呢啲購票詳情呢，就大致上講到呢度啦。當然要為睇到嚟呢度嘅你爭取福利啦。常規門票嘅話，你只要提前1日聯絡我哋都可以幫你用一啲折扣價嚟買。長期啲嘅高級會籍可以即買即用，不過你就要一個開卡嘅時候可以收到短信嘅電話號碼。最後當然都想推下我哋嘅滑雪課程啦。咁我同我嘅團隊冬天喺日本，夏天我哋會喺廣州同埋深圳。我哋嘅主要成員大部分都係2級以上嘅國際教練，我自己係一個 ISI 3級嘅教練。我哋嘅保證係唔呃錢唔拖堂，我哋可以為你提供由零基礎去到進階嘅課程。無論你係想滑平花 freestyle 定還是準備去日本衝 powder， 我哋都可以幫到你。其中我哋亦都會推出全部都由3級教練帶領嘅教練培訓計劃。咁到目前為止，其實我哋個 feedback 都好好。最後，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幫到你，希望你可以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我哋啦。Thank you。